位置有開俾咗個波，你係咪要傳翻路㗎？究竟係應該幾時要解圍？邊個去？咁你兩個咧就係唔使解圍就解圍，我都未停。我覺得我呢個碌嘅就係個例子啊。咁呢啲都係㗎，呢個你純粹踢你就排波啫。咁呢啲慢慢嚟啊！就係你做翻呢啲嘢啦，得唔得？但係喂，當你哋只係打我3億，我咪講咗，其實唔係真係兩個花，前面得幾個人嘅，有單偉奇空晒你轉出嚟啊！喂，偉奇冇嘢啊！譬如5門係得右邊嘅，望後邊，後衞你掹緊邊個？你兩個而家個唔會生啲，都有好多種㗎。想知道好啲嘅，因為我係電視啦，呢種電視咪係咁嘅咯，即係拉到佢差。大就會有開期俾你，落期收落期。我哋上一個應該睇下。頭先係殺緊啊位，嘢，得啦，得啦，嘢，起腳啊！起腳啊！好細啊場，搶完，你推到一兩個，你都要同一時間講高。嗰場好細啊！起腳，或者成。喂嚟啊！喂，我哋講高佬啊，揼入去啊！誒，最高嗰個揼啊！最矮嗰個入去頂啊！喂，玩完未啊？有笑啊！我呢就話你，偉奇，你掉啊啦！你都傻你掉！阿錢，冇有！得就遠。底線啊，雲奇！冇越位啊，雲奇！係啊，底線啊！喂，記住冇越位㗎，走底啲啊！我幫到你，攞手。阿雲啊，俾咗個波你啊，一號有開一個選擇咋。細個場㗎喂，呢個嘢好細個場，轉身射波，細個場啊！向前啦，向前啦，唔好成日向後啦，向後有鬼用咩？點啊？可唔可以起腳啊？起腳啊！已經反後，射後咪得咯，喂，射後咪射得咯。即係咪鬼上啊？得一個後衞。會唔會啊？好，睇先。
射波啊！射下麻麻冇。射啦，浩浩射成你㗎啦！邊個射啊？邊個搶啊？你入咗去俾張紅牌你今日話俾佢聽你再做啲乜嘢好過啦。頭先換人㗎，頭先，換人。揾地揾地。得就解圍啦。呢個波啊！繼續啦，決定唔好吹啊！最多極加力氣。打出嚟，偉傑打入，而家攞唔攞到啊？踢走咁啦，醒出嚟攞啊！大啊，認真出嚟攞波啊！你哋唔使包，冇包。嗰度打波嘅，哇 ，Benji！阿華，俾下你佢哋。攞個身先啊嘛！嗌佢停氣。踢跳踢跳！你俾人睇隻腳㗎啦，包仔！嚟啊喂！你嚟呢個，你出腳，唔好出腳。後面有兩隻，後面兩隻，後面兩隻。OK，都係佢右邊，要逼啦哥，讓波啊！讓波啊！好多人㗎，呢個射啊！好波啲嚟，五人咁做咪得咯，仲咁細，入去啦！我個場咁細咪好似五人咁做咪得咯。跟住嗱呢邊啊，呢邊啊，
後邊好準備啦，走啦！我傳出嚟得唔得？用阿佬啊喂！阿雲係咪你隊有個？張耀雲係咪你隊有個？你隊？睇高啊，搶翻得㗎啦！阿雲睇高㗎，我要高啊，即刻搶翻得㗎啦！3分鐘啊，3分鐘啊，得翻。3分鐘啊！唔係15分鐘咩？佢幾多分鐘啊？我哋18㗎，sorry。我哋嘅15咯。少少位啊，少少位㗎啦。知正啊！你借前啲啦。點啊你？哇！甩曬腳，頂嚟！咩事啊？好難控制咩？因為亞洲唔轉啊嘛。射得！向前！好難攞咩個波？咩嚟㗎？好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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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好啦，咩字？哎呀！三波！驗射驗射！有未？3比1啦！叫整翻頭尾先。追啦，嚟追啦！追啦！佢其實都係簡單嘅啫。個波係咪用得㗎啦？好啦，跟住。嗰度仲傳先路嚟㗎。射啊嘛！可唔可以射波啊？你哋？你望會有幾大？你頭頭都輸喺個中場喂！